大家好，哇！今日大除夕啊，係咯，我哋要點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啦！2026年進步，最緊要平安是福。平安大吉。係啦，咁啊點解有今集節目咧？就係秉承我哋舊年都曾經有一集嘅，係啊就係年度大事回顧。哇 TCM 喂，點回顧法？就係都係同舊年一樣玩法啦。係，我哋就兩個 TCM 就一齊講，係啊分別就係 Toys Collector Market，即係玩具收藏家販售展，係，同埋 TCM Toys Channel 即係兩個平台啦。一齊講。好，咁我哋先講活動好嘛？好啊。咁我哋響今年2月啦，就搞咗個國際大賽得獎作品展喎，響茂羅街 M7。冇錯，即係前身嘅動物冇錯基地啦，為期都成個半月嘅。哇！嗰次我哋親手去 set up 喎，係啦，又跟住就親手去做好多部署咯。即係第一次嘅模型嘅分享會算唔算啊？係嘅作品展啊！作品展，因為其實首次做，其實呢個作品展嘅出現嘅緣起就係因為我哋就為咗第二屆國際模型大賽嘅鋪路嘅。冇錯，一個預覽 preview 啦。係啦，咁亦都好感謝 M7嘅全力支援啦。冇錯啦，咁咁啊啊好多模型嘅朋友幫助我哋係啦，啦。都算係我哋活動時間展期最長嘅一個活動之一啦，暫時。係啦，咁啊，仲記得暫時嗰次咧係好似晏晝就已經去咗嗰度咧，就 set up 場地啦，係啊就連 backdrop 啊、set 櫃啊、拍埋片仲要，又等人啦咁又啦，等人啦，邊個就唔好講啦。唔知點解啦，唔知點解啦唉冇標嘅，唉人生冇時間嘅，唔係，總有啲人咧，我哋需要等佢嘅，要等待嘅。要等待嘅。咁啊，跟住就係重頭戲啦。係啦，春之祭啦，玩具收藏家販售展春之祭啦，係啦就係我哋響 D2 Place 4月4至6啦，係啦，咁啊首次同阿沙圖合作咯，係啦，咁我哋就一張好型嘅海報啦。係啦，你已經玩了，你已經買了，係啦，你已經買了，冇錯咁啊個活動都唔錯嘅，反應都幾好啊，人流都平穩嘅，平穩咁啊，同埋張海報咧好多啲觀眾嚟到咧，好驚喜啊，即刻去影相啊！係咁打卡。打卡啦，咁啊亦都我冇記錯咧，因為響我哋門口位置同我哋慳人數嘅同事同我哋講咧，第一日都6000人入場。唔係，同埋有啲都幾癲㗎有啲朋友咧話我哋，喂，你哋會唔會着呢啲衫喺嗰度出現啊？咁啊當然唔會啦。係，咁啊另外就係跟住就係我哋都叫一個幾大型嘅模型分享會啊，犀利啊！就喺 M7係啦，個中庭嗰個露天位置。就搞咗個那些年我們的模型歲月分享會，冇記錯都成有100人咁滯㗎。係啦，都好多朋友支持我哋去參加呢個分享會。咁啊呢個分享會亦都叫天公造美啦，哇！算好彩啦，神推鬼拱啦。好似之前一個禮拜係落好大雨。係啦，因為本來我哋就大雨嗰日做嘅。係啦。咁啊又係因為有啲突發嘅意外，係啦，令我哋順延咗一個禮拜之後，竟然就得到呢個上天嘅眷顧啊！今次又等得好啦。係啦，咁就真係避過一劫喎！如果唔係，一定要腰斬㗎啦。係啦，所以就真係好感謝呢位朋友啦，因為等你我就可以，終於可以咧避過一劫喺天公造美之下咧完成呢個分享會。但係咧，亦都我哋都喺呢個活動，我最深刻一樣嘢咧，就係我哋都請咗好多嘅嘉賓嚟㗎嘛。係啊，同埋都係喺呢個玩具界裏面都係有名氣嘅。咁我好記得阿司徒 Sir。司徒 Sir 啦。嗱，點解我特別重點提一提佢個名咧？就係因為阿司徒 Sir 咧，佢答應我哋出席之後咧，係一早到場咯。好早啊！坐到尾。亦都喺我哋拆啲 setting 嘅時候咧，過嚟同我哋影相合影先至走。係啦。嗱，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因為有好多朋友就因事又早走啊，又或者有其他事，我哋唔係一個怪責，而係話即係堂一位大師咯，即係佢真係好支持我哋。其實佢有好大條道理，我覺得可以就離開啦。完成佢個 part 之後 say 個 hello 或者喂，唔好意思我走先。佢真係冇，佢係坐到尾，仲要最後影埋張合照。佢亦都有分享到佢自己嗰個社交平台。我真係好希望再喺鏡頭前面感謝佢一次咯。係啦，咁啊感謝司徒。好有心，真係好有心。不過咧，都有好多朋友咧就坐到最尾。當然啦，先離開嘅。只不過我特別講阿司徒 Sir 啫。冇錯。係啊，咁啊跟住就係頭先嗰個分享會啦，同年頭嘅作品展都係為咗鋪路，就係我哋嘅模型大賽咯。係啊，就係響8月重點啊，8至10號響 D2 Place 嘅第2屆國際模型大賽2025咯。其實呢個都有啲感觸嘅，點解咧？因為嗱前年就第一屆啦。
咁啊，前年因為第一次我哋初次舉辦咧，其實有好多嘢咧都未知之數嘅，係然後做落先知道，原來就咁嘅。咁直至到今次第二屆啦，咁啊，以為有啲嘢拿捏到咯，點知咧其實咧都有啲岔子嘅，嚇都係有啲嘢又要學習嘅。咁啊變咗我就覺得唔緊要啦，即係一次比一次強啦，我覺得。咁啊，亦都曾經我哋都喺一集節目都有講過我哋呢一個活動嘅感受啊，都可以概略都講少少。其實某程度上真係唔係一個靚檔期，8月頭復活節呢個暑假嘅中段啦，又喺呢個動漫節之後啦，2個禮拜舉行嘅一個活動啦，響一個不明朗因素之下。亦都有啲人就成日話唔知有呢個活動之下，任何活動我都會有話唔知。係啦，咁啊都有超過12000人入場，同埋咧都有超過600件嘅作品咯。係啊，因為大家要知道啊，我都要重新講一句，模型只不過係玩具範疇其中一樣嘢，冇錯。仲要係舉辦一個專業嘅模型嘅作品比賽咧，其實係冷門中嘅冷門啊。同埋我哋嘅評審團係好犀利，係好犀利，行內都係絕對有名氣。咁啊，大家都會認同嘅一啲專業評判嚟參加我哋嘅評審，變咗其實我哋成個比賽咧，好老實講係真係咧好國際性。咁所以我都因應呢一次第2屆嘅再得出嘅經驗啦，即係好期望自己都好極期望出年第3屆嘅活動，我哋會更成功。個月份就未必係8月，稍後公佈。係啦，稍後公佈啦。希望俾到大家一啲更多嘅驚喜啊！冇錯。咁啊，跟住緊接嚟就唞咗少少時間，就馬不停蹄就要開始嘅，就係我哋玩具收藏家發售電影秋之祭啦。係啦，春秋兩祭啊！就係啱啱完結嘅，就係我哋個海報就係又係繼續係沙圖操刀啦。點啊？今次係乜嘢啊？今次我哋變身為呢個改造人啦，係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咩啦？係就係同無面超人致敬啦。係啦，咁啊致敬作品啦。冇錯。咁啊呢一次個活動咧，其實真係叫做近年我哋販售展內容都係幾豐富嘅。一嚟啊，譬如阿福姑啊，福姑參與啦，有啲新嘅玩具品牌入嚟啊，亦都有啲新嘅參展朋友啊，響各方面嘅配合之下咧，其實首日嘅入場人數係跌咗嘅。但係都唔緊要，係之後禮拜6日咧，係就追翻晒。嚇，因為其實我點解都會咁講咧？因為其實我哋第一日都我自己嚟講有啲擔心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作為一個免費入場嘅活動啊，亦都有一段唔淺嘅時間去舉行，竟然都有一定跌幅咧。其實我開頭都擔心就係話，哇，唔係個市道差成咁啊，差到有跌啊！咁啊，啱啱好彩，安文頭先都講咗句就係，響禮拜6同禮拜日咧，就每一個鐘頭平均1000人入場。係啊，就真係爆得好緊要。同埋始終都係即係多人啦，即係某程度上人數同你有冇多人買嘢就兩件事嚟嘅。係。咁仲有啲朋友入場嘅朋友咧，肯消費肯買嘢咧，咁啊最理想就係咁樣啦。咁啊亦都我覺得今年都幾理想啦，因為其實講真我哋做販售展都係好跟住時代嘅脈搏去進行嘅。係啦。即係譬如話市道好。我哋一定係會搭到呢班順風車，令到啲參展嘅朋友或者參加嘅朋友有獲利，或者佢哋肯買嘢手鬆啲。譬如而家個市道低迷，零售業又寒冬，失業率又高企之下，都仍然吸引到呢個人數入場，仲要都有一定嘅購買慾咧。喂，仲有內夾擊喎。係啊。又有啲連鎖玩具店又喺你前面有大傾銷啊、大割印啊，咁樣夾你喎。咁都仲有咁嘅成績，我覺得收貨咯。同埋我都覺得咧，無論市道低迷又好多啦，我哋都會繼續搞嘅。係。因為呢個錢咧一個平台咧，俾大家唔同嘅參加者咧去做自己嘅生意。冇錯。咁其實我覺得出發點都希望大家喺一個所謂嘅寒冬嘅時代裏邊咧，都可以揾到自己一點光。咁啊嗱，活動我哋就講完一輪啦。跟住 TCM Toys Channel 啦喎。係啊 ，channel 啦。咁啊 channel 方面咧，我哋今年都有一啲商業合作都幾有回憶嘅，即係例如1月啦，同TDC 係香港玩具展嘅預覽，我哋亦都再一次做佢官方嘅一個記者招待會嘅專用嘅片啊。第2次啊？係啊，第2次啦。咁因為佢哋直情係佢哋官方機構都係用我哋嗰條片㗎啦。咁啊好記得咧。呢條片啊，本來就好順利嘅，咁啊點知就係嘉賓就控制唔到噶嘛，我同你又控制到嘅啫，即係我哋講嘅內容。因為點解咁講咧？就有啲嘉賓咧就成日好多
咁啊得出個反應咧，就係 TDC 嗰邊就話：喂，可唔可以將啲執晒佢？咁啊，咁啊難為咗我哋個兄弟 Ken 啦。執唔到有啲難度㗎嘛。係啦，咁啊後尾都叫做 OK 嘅，都 OK 嘅。因為冇諗過嗰位年輕才俊啦，某年輕才俊就好多佢講自己啲嘢都好多嗰下慘。唔係咁啊有時嘅嘢咧都好難控制嘅。咁啊當然我哋就唔好開名邊個啦。總之你要睇又唔覺嘅。總之解決咗。係啊，冇事嘅。咁啊攞命啦，因為嗰下，因為老實講你逐粒去執啊，大佬。咁啊呢個都係幾難忘嘅經驗啦。咁啊跟住就係我想提一提就係特攝雲咯。阿宮內元先生啦。阿宮內元先生就犀利啦。一連兩集節目。一連兩集啊。就係電腦奇俠同埋蒙面超人 V3。係啦。嘅到來啦，佢都反應好犀利喎。咁佢亦都真係好用心，好用心啊！好有心準備佢啲嘢上嚟我哋節目啦。同埋已經基本上由話開始我聯絡佢話籌備，都成差唔多大半年㗎啦。係冇錯。佢慢慢炒啲玩具出嚟，因為大家都知道嘉賓帶玩具上嚟咧，其實都係件幾辛苦嘅事。係啊。佢炒出嚟啦。插手之後咧，又要車過嚟啦，或者自己有車揸車啦，咁冇車就 call 車啦。咁對於佢嚟講咧，其實係一件機械力嘅事。咁我都好感謝啲嘉賓能夠支持我哋啦。基本上係出心出力咯。冇錯。同埋都要可以提一提無面超人 V3 啦，都係我哋520啊5週年嘅第一集咯。係啊，都幾好反應。個 view 數唔錯啊。唔錯。咁啊，再一次感謝阿宮內元。宮內元先生。咁啊，跟住緊接嚟其後就有少少又係啲商業合作啦。譬如呢個真無線藍牙耳機，Ultraman Zero，咁啊呢個限定品嘅耳機啦，咁我哋都曾經同佢呢個品牌合作過一次龍珠嘅，咁佢哋呢次再揾我哋拍一次，咁都好感謝佢哋，好信任，基本上都冇乜改，我哋份稿就去㗎啦。唔錯，幾好。幾好嘅，呢個幾難忘嘅經驗啦。咁啊跟住就呢個玩具短打啦，300回放送紀念啦，就你嗰日就冇出現嘅，就係同阿 Postpass 阿 Lu 咯，同阿 Fat 就喺佢哋銅鑼灣百德新街嗰度拍嘅，咁啊亦都幾難得阿 Lu 阿 Fat 佢哋心情對話啦，就講下 Postpass 佢哋面對嘅歷年嘅難忘嘅嘢啊，一啲困境啊，咁我覺得呢集係少有地，我覺得以今年嚟計啊。品牌專訪方面，我覺得呢集我係幾有回憶嘅。咁啊，另外就係機智文啦。機智文我哋今年同阿司徒 Sir 係啊，拍咗一集《勇者雷登》啦，好正啊！係啦，咁啊亦都難得佢嗰幅畫係上埋顏色。哇！嗰幅彩畫好靚啊！係啊，雖然即係我哋都冇諗過嘅，因為我哋開頭都以為係全黑白嘅啫。黑白線條。咁我知佢真係彩色。係啦，咁啊我亦都嗰陣時都叫做。都提一提阿司徒 Sir 啦，話如果為辛苦嘅就唔使啦。我哋都係一個節目裏邊一個章節嚟嘅啫。係啦。咁啊點知佢都講咗句，其實就係話份稿我準備咗㗎啦，都唔係會增加好多時間嘅啫。咁啊亦都好感謝司徒 Sir 好用心啦。亦都多謝佢送咗幅畫俾我哋啦。咁啊另外就係名人誌啦，阿基拉精彩啦。係嘛？首次同阿沙圖合作啦。同埋。我真係第一次喺呢個節目上可以見到咁多產品，係嘛？阿基拉嚟講算多㗎啦，算多啦，同埋沙圖都做得幾好啊，好，有個新火花咯。感謝沙圖嘅幫助，係嘛？即係一啲新嘅角度啊嘛，好精彩。係啦，咁啊另外就係今年我們的黑膠時代啦，都有啲新嘅改變啊，就係我哋都有幸就有一個器材品牌嘅公司啦，即係山威莎，咁佢哋就同我哋合作咗1年10集嘅節目。即係如果有睇我哋黑膠嘅朋友，都可能會睇到我哋有某啲artist 嘅 LP 嗰啲介紹咧，個片尾啊，係啦，我哋都會有啲定格嘅廣告啊，甚至嗰個唱片啦，係啦，或者適當地彰顯咗嗰個近鏡啊，各方面啊，咁個唱片都幾靚嘅真係。係啦，咁啊亦都好開心，有啲品牌朋友留意到我哋節目，欣賞我哋嘅製作。而同我哋有呢啲合作咯，同埋都幾支持我哋啦。係，冇錯。因為其實某程度上，黑膠呢個節目咧，就令到一啲唔玩玩具嘅朋友咧，就認識到我哋。真嘅。就有時我連去一啲展覽，去到一啲展覽可能同玩具無關，同樣都會有啲人，我有睇過你喎，因為講黑膠喎。係。跟住問佢黑膠你有冇睇玩具啊？玩具我唔睇嘅，我就睇黑膠。咁我都好感謝佢哋。係。咁啊，另外就係有一集都要不得不提嘅就係 Feasible 啦，阿峰哥啦。峰哥係啊。係啦，峰哥的玩具人生啦。好有意思啦！係啦，因為嗰集點解會覺得幾開心啊？首先咧，亦都好感謝阿峰哥喺開拍前就請我哋食咗餐飯，傾下偈。係
熱下身。熱下身先。係啦，咁啊亦都真係好感謝佢啦，好豐富嗰餐飯。好豐富。咁啊，另外就係拍攝嘅過程好順利啦。好順利。因為基本上阿峰哥人就錄音機嚟嘅。基本上你係一問問題就得㗎啦。基本上佢講翻佢成日講嘅嘢嘅啫。係啦，冇錯。嚇，佢亦都真係對答如流。係啦。但係大家觀眾朋友就係唔知嘅就係其實我哋都剔咗2剔㗎啦，其實。係啊。因為有一次就係機件問題。有啲機件故障，我拍咗成10幾分鐘先發覺㗎。係啦。就要由頭嚟過。係啦。又冇諗過阿峰哥咁犀利嘅。由頭嚟過。咁我一樣。係接近差唔多。係我哋啲表情唔同咗啫。係啦。我哋再做表情配合佢。好犀利。咁啊，但係嗰集嘅我反而我覺得嗰集我好難忘咧，除咗同阿峰哥嘅傾偈之外咧，就係我同你結尾部分個總結。係唔使夾嘅。真係冇夾過，一坐低就講，冇 NG。頭是道，大家講到好似夾咗好耐咁。其實有都冇夾嘅。係啦，如果大家真係如果想知道點冇夾之下一剔嗰咧，重溫嗰集啦。結尾。我係好滿意個結尾，大家坐喺度講感想嗰段，冇夾過。講落去咁樣。冇夾過，真係好犀利。非常舒服。咁啊，跟住就要提下你男人老狗啦。係。喂，衝破20萬 view 咯喎！咁呢個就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幾多人嚟？你派啲印尼盾派到好犀利。係啊，我咁就諗住派。破晒產㗎啦已經。咁啊冇啊，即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即係咪最緊要訂閱啦。係啦，最緊要訂閱啦。即係如果老狗有啲朋友淨係睇動物嘅，都不妨訂閱我哋個 channel。係啦，希望你繼續喺個節目裏邊落力啲嚇，叫啲朋友訂閱啦。冇錯。20萬，希望你30萬啊！好多謝。咁啊，跟住就係阿芝斯系列啦，芝斯呈獻。芝斯呈獻都犀利啦。都感謝 Alex 信任咯。信任啦。就係一次過真係起課程，就一年拍好幾集。好幾集嘅。大家一齊暢談。咁我知道就係唔知好幾集嘅，希望下年全部都個個月都見到佢啦。繼續啊嘛。繼續係啦。永遠的芝斯呈獻。係啦 ，forever 芝斯 forever， 諗咗個名㗎 Alex， 我哋下次叫芝斯 forever。哇！你真係好，你都好機會主義者喎你。咁啊，跟住就要講下就係話最後啦，即係譬如話大家可以講下，喂，你最難忘或者最開心、最中意邊幾集節目，大家分享下。你先啦。我先啊。你自己一年過嚟嘅 TCM Toys 個 Toys Channel 嘅節目。其實我有好多集嘅。精選下咯。譬如你嗰集黑面中路啦，有媽媽出現嗰集啦。即係你反而中意我嗰啲。即係你好歲月嗰集，因為嗰集係唔錯嘅，即係睇得好舒服啦。即係懷緬咗一啲往事之餘，亦都帶俾人哋一個正確嘅人生觀啦。即係我覺得。好簡單啫，我覺得大家最緊要珍惜當下，即係無論你做任何嘢都好，你去衝緊又好，或者你而家開始慢慢年紀大啦，想靜落嚟都好啦，都要珍惜自己身邊嘅，無論係人又好，動物都好啦，親人又好啦，朋友都好啦，都要自己珍惜，因為始終咧今日唔知聽日事啊，即係有好多時候你都控制唔到嘅，咁啊，總之當下呢刻要珍惜，即係正所謂你成日話齋啦。見面係最緊要，千祈唔好當有啲嘢失去咗之後，你先去做任何嘢，都係補救唔到嘅。咁啊，除咗你嗰集，我覺得好有感觸之外，譬如自己啲男老狗啦，其實可能大家未必有太感覺，但係當我去拍嘅時候咧，當我接觸唔同嘅訪問對象，講翻佢收養隻狗嘅故事咧，都發覺咧，其實人間係好有愛嘅，無論對人都好，對動物都好咧，每一個人咧都係好付出自己嘅感情，付出自己嘅能耐去為呢隻動物去付出，咁啊，大家唔好睇死係為動物咯。其實動物當你你冇養動物，你可能就係只會覺得佢係動物。但係當呢隻狗狗貓貓係你自己養嘅，基本上我係嗰個自主咧，就會當佢係親人。咁嗰種感受咧係只有佢先會感覺到。所以我就覺得咧，某程度上我哋睇動物咧都要有一個平等嘅心去睇去對待。咁所以男老狗有時訪問唔同嘉賓都有唔同嘅感觸啦。咁啊，另外講到玩具啦，咁有好多都好開心嘅。譬如你話司徒 Sir 嗰集啦，機子雲，即係我真係冇諗過會彩色㗎。係啊，又唔敢吹佢喎。一見到埋啊，咦，有彩色筆彈咗出嚟。係喎。哎呀，咁我同我哋成班都你眼望我眼啦。係啊，咁啊唯有等待啦。係啊。但係呢個等待係好開心。係好精彩嘅。所以我今日司徒 Sir 呢一集，咁啊大致上我就咁上下啦。係，如果我嚟講，對於你嘅一年嘅節目比較 touching 嘅就係百變星君啦。係啦，即係嗰個3分鐘啦，因為你有一句對白就幾有趣嘅，即係幾令我覺得有啲質素㗎，就係話你講你媽媽以前同你去旅行啦，跟住就你媽媽自己去咗旅行啦，就寓意佢離開啦。咁我覺得係真係係幾有質素嘅一份稿寫得，又唔會話濫情，又有意思，言之有物。即係你錄嘅過程，我已經覺得好 touching。咁啊呢一集我同埋你出埋色相啦。將你嘅童年珍貴嘅照片就拎出嚟，哇！你好似喎，你同你阿伯母好似樣，都似㗎，極似啊！係啊，我諗真係8、9成似啊！其實嗰張相咧，如果
如果其實有傳相，咁啊傳唔清楚啦。其實我着緊件衫咧係忍者小靈精嚟，係啊，即係嗰陣時應該係83年咁上下嘅。咁啊有一個歷史嘅記載啦。咁啊不單止係自己嘅童年回憶，同埋都係我同我媽媽嘅喺海洋公園嘅一個回憶嚟嘅。咁啊真係好似樣啊！你同阿伯母。咁啊另外，如果我自己比較難忘嘅節目就係《我們的黑膠時代》蔡楓華。哦，因為點解咧？我真係冇諗過咁多人睇啊！陰公，其實係好多人睇㗎。由頭到尾我都係諗住對呢位我幾欣賞嘅歌手做一個見證啦，一個致敬嘅啫。諗住我都同阿兄弟阿 Ken 講我話萬零秒有嘅，點知即係我諗我唔知呢分鐘我哋呢集出街係幾多啦，但係我最 update 係超過都60K 咯，都叫做好升。真係冇諗過嘅，因為蔡楓華講真好爭議嘅人物咯。爭議性啦。你話喺當年做歌手，佢又唔算係好一線啦。唔算一線啦。係嘛？只不過叫做有啲好歌，大家有聽過啫。係啦。你只不過係嗰件事太轟動啫。你即係話佢當年有知名度，係啦，就唔算話好一線嘅歌手。但係你冇諗過，即係換翻嚟，原來哇咁多觀眾中意呢一集節目，咁我呢個好意外嘅。唔係，其實某程度上咧，我想講蔡楓華。其實蔡楓華對於我童年嚟講咧，有少少遺憾嘅。因為其實佢啲歌我都有聽啦，譬如佢嗰啲愛不是遊戲啊，電影啊好聽啊，好聽嘅《風中追風》好聽啊，但係奈何因為某啲事件啦，咁啊導致到其實喺我哋嘅童年去到某個階段咧，佢就慢慢消失咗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有少少遺憾，但係而家見到佢啦，佢都定時都會開演唱會啦，咁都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可能比好多以前嘅歌手更加活躍㗎，其實都幾活躍㗎，仲襟玩緊嘅其實。係啊。咁啊，另外就最後真係幾難忘啊！頭先阿埃文都講過阿道哥我長大嘅地方嗰一集啦，其實真係從來冇諗過起動去拍嘅，只不過真係因為老土啲講多次啦，因為唔係我2年前嘅屋企嘅突變啦，其實我就唔想拍呢啲嘢，咁啊變咗就係諗住同我阿媽留翻一啲片段之後咧，就冇諗過響秋之際。基本上入親嚟嘅觀眾都話：喂，我好中意你牛頭角嗰集啊！係大部分都係講話中意呢一集節目，咁我都好感謝大家欣賞啦。咁啊，亦都最後啦，亦都要多謝成年即係幫過我哋嘅嘉賓咯，即係上嚟節目嘅嘉賓啦。因為希望觀眾朋友都要理解咧，嘉賓都係抽自己私人時間去準備佢嘅收藏上嚟同我哋做節目嘅。冇錯。咁啊，另外就係一直有睇我哋嘅觀眾咯，係咯，感謝你哋。即係點解為之一直要睇咧？因為我哋其實坦白講，我同埃文每一集節目，哪怕係喺佢平洲拍嘅節目都好啦，其實我哋都盡量係用心去做到最好。唔係個個觀眾朋友集都睇嘅，係啊，因為你亦都明白好多觀眾係睇 topic 嘅啫，topic 唔 comment 就你剪到曉飛都唔睇嘅，都唔會睇㗎啦。咁所以我就好感謝，如果你成年嚟係無休止無終止地睇過我哋每一集節目嘅朋友，我哋衷心多謝你。其他都中意。咪就算你唔係集集睇我都中意嘅。都多謝。最緊要訂閱咯。最緊要訂閱同埋即係咧，介紹俾你朋友。咁無論黑膠又好，老狗又好，玩具又好，乜都好啦，都可以唔同嘅主題之後，希望有觀眾去欣賞啦。咁啊，另外都要特別要開名感謝一啲嘉賓主持朋友咯，例如阿 Matthew 啦，阿 York 啦，阿 Eddie 啦，阿輝啦，邊個 Eddie 先 ？ADDY 啦，ADDY，OK，ADDY 嚟嗰一集都當佢係常規㗎啦。嗰真係一集嘅啫喎。係啊，跟住阿輝啦，阿輝雖然佢冇出鏡，但係佢每次都無條件幫忙一啲好勁嘅收藏。佢有得收藏都係靠佢嘅。咁啊，另外就係阿 Fred 啦，阿 Fred 嘅上鏡率都好高啦。一個好犀利嘅咩啦嘅嘉賓啦。阿 Ken 啦 ，Solo Rico 阿 Ken 啦，即係我都講少少咁同佢講呢個。全香港有萬幾人知道你 cheap 啦，唔係其實你唔係 cheap，你係精打細算。咁你自己講㗎嘛，不過你自己講唔關我事啊。咁我就又同阿 Ken 我哋又拍得夾得好開心啦。係啦。咁啊，GC Alex 等等啦。Alex 啦，Alex 繼續啦，Forever啊。咁啊，我哋期待2026年有更加多好嘅節目俾觀眾朋友睇。冇錯，咁啊，祝福大家啦。係。2026年新年快樂，仲要平安大吉。咁啊，我哋下年再見咯。下年再見。好。衷心感謝觀眾朋友一直嘅支持，希望大家 like 我哋嘅片，分享出去，訂閱我哋 TCM Toy Channel，睇晒所有廣告，可以嘅話課金支持我哋，等我哋有更多資源去拍攝更多好嘅作品俾大家睇。多謝大家支持。